想做消防員，於是乎日練夜練，日頭又練，發夢又諗住要做消防員，總之就要做消防員啦。當時我心諗原來仲有人會咁諗嘅，仲有人會珍惜佢哋嘅學位，仲有人會立志要做警察、醫生或者消防員嘅。原來仲有好多所謂嘅80後年青人，佢哋係心懷大志，目標清晰嘅。佢哋唔係空口喺度投訴啲乜嘢，又或者喺度吶喊話個社會俾唔到啲乜嘢佢哋只係想讀大學，只係想做消防員，就係咁簡單，就係咁實在啦。所以有時咧，當喺街上面或者喺網上面見到好多人啊，所謂喺度 hea 緊啊，或者係好自以為是地胡言亂語嘅時候，就更加感覺到頭先所講嘅另一款80後嘅年青人係非常之可貴嘅。真係噶，親身體會嚟嘅，唔係所有人都好似你或者係人哋口中所講咁嘅。特別喺度好想鼓勵下家靜啊，係啊，日上夜上都想做消防員，就係嗰個啦。千祈唔好放棄，我哋屋企入邊咧，上上下下都會咁支持你嘅，俾心機啊。當你走